節目需要，所以係要拍咗一段咁嘅片啦。但係重點咧，我覺得同頭先所講，不論你認識我叫 Roy 又好，認識我叫 Kevin 又好，有3樣嘢咧，今日咧我想同大家即係打底嘅。第一，希望完咗今晚之後咧，大家唔需要記得我任何名，只需要記得一個名，就係神曾經喺一個人身上做過奇妙嘅事。呢個係想大家可以即係攞得走。第二樣嘢就係神只喺一個人身上去做。我一陣間會有講到我嘅人生，我有經歷神好多唔同嘅點點滴滴，每一個見證其實都可以係今日喺呢一刻發生喺我哋每一個人身上。我估大家都有睇過啟示錄19章10節，係咪啊？係講緊呢個耶穌嘅見證，就係呢個 Spirit of Prophecy 啦。係簡單嚟講，就係神係可以再做一次咁啊！所以帶住一個心，呢個係一個互動，並且係有獎嘅時段，有獎互動環節，就係大家咧唔單止可以為大家去傾偈喺屋企可以傾偈，並且可以嗰刻啊，主啊，我都想要啊，主啊，我都想經歷你啊，係可以即時你嘅，係啦，咁啊，我咪話有3樣嘢，重要，好啦，咁啊，呢個係幫大家打底啦。喺呢個日子，我特別 highlight 咗出嚟。2005年嘅2月5號咧，就係我個朋友帶我去一個嘅祈禱會，我喺嗰度信耶穌，係唔係離奇先？邊有人會帶一個新朋友去祈禱會㗎？祈禱會 suppose 就係一埋嚟，然之後就好多事項喺度祈，好悶㗎嘛，係咪先？即係我唔會啦，我唔知有冇人會係帶新朋友去祈禱會㗎，係咪先？好地地有佈道會唔帶，但係唔好講笑，就係呢個2005年20年前2月5號，我喺個祈禱會，唔知咩事坐低，個人帶咗我翻嚟之後，佢就走咗去前面佢，係喎咁得意喎，就走咗去佢係啲唔知咩幹事啊，總之有嘢做啊，咁你坐低啦，自己喺度。咁咧嗰個我好記得，嗰個女仔坐咗上去個台前，佢喺度分享見證。佢分享咗我估大約5分鐘，佢講到佢自己讀書壓力、屋企嘅嘢、感情問題，講咗3、4樣嘢。特別地方係3、4樣咧，都好似對住我講咁樣。當刻點解我同佢心情咁一樣嘅？點解全部嘢都可以咁一樣嘅咧？我就覺得冇可能嘅。呢個咩地方嚟㗎？然之後佢當然再講神點樣去幫佢等等嘅嘢，但係嗰刻我就係覺得好驚訝，哇！呢個神咁堅嘅，佢真係同我講嘢喎，真係有個神係咁樣嘅喎。咁我就嗰刻我就話：係啊，要決志啊！我哋冇特別話即係要走去前面決志嗰啲咁嘅祈禱會冇㗎嘛，大家圍埋做完，然之後就散㗎啦嘛。我唔得啊！我真係要信耶穌啊！咁樣。咁就有人就帶咗我就信耶穌咁樣啦。咁信耶穌，然之後咧，我記得我出嚟嘅時候咧，帶我嗰個朋友佢就翻嚟啦。點啊？你覺得點啊？我好正啊！我信咗耶穌啊！我哋而家做一家人啊，等等嗰啲咁嘅説話啦。然之後好啊，咁可以翻教會啦。然之後我就哎呀大鑊喎！我冇諗過要翻教會嘅喎。點解我咁擔心呢一個位？我覺得棘咧，其實係源於我嘅屋企嘅。我嘅爸爸應該咁講，我阿嫲、我爺阿嫲嗰家咧，其實佢哋嗰時已經信耶穌。嗰時我聽翻咧，阿嫲點樣信耶穌嘅咧，就係我阿嫲嗰段時間就係打仗啦，冇嘢食啦，然之後佢就嗌上天：如果你真係有一個神嘅，就俾嘢我食啦！然之後隻雞就喺天上跌咗落嚟。嗱，我無從考究啊，但我聽我姑媽係咁講㗎，係啦，落水喎，真係唔知。即係咁樣信咗主啊！我估如果無端端你咁樣嗌隻雞跌落嚟啊，應該會信耶穌啊啩，係咪啊？咁樣供應，咁咪神就係咁樣超自然咁樣祝福咗我全家啦。去到我爸爸嗰年咧，佢哋都一家人一齊去翻教會嘅，但係咧嗰時嘅教會嘅牧師咧就虧空公款，攞走晒所有 offering 走佬，令到咧呢件事令到我爸爸咧就好受傷。佢就覺得全部信耶穌嘅即係唔係啦，教會啦，教會係呃人嘅。咁呢個係第一樣嘢，覺得
係直擊佢嗰個心臟位喎。我點同阿爸講話我翻教會啊？好啦，到阿媽又係嗰啲一世人最憎冇乜人憎嘅，最憎嗰個人咧就係一個基督徒嚟嘅，就係點樣扇佢啊，點樣搞佢啊。所以佢一提到即係翻教會嗰啲咧，佢都係覺得係假唔假意啊，講呢啲咁嘅嘢。所以當個朋友講緊信耶穌話得啦，你可以跟我翻教會啦，我就話點出嚟啊？我點同人哋講，同阿爸阿媽講我要翻教會啊，俾人打死都似啦。咁嗰時我做一個嘅選擇，係一個選擇就嚟啦。究竟我要選擇我翻行教會㗎啦，但係我會選擇講話我去補習啦，我同 friend 玩啦，定我真係話我翻教會咧？好，首先頭兩次我係講話出咗去先嘅 ，OK， 手啊快法律啦，總之出去啦，同朋友一齊啦，係咪先？有呢啲字啦。慢慢咧，其實神係教緊我咧，唔係啊，冇嘢需要即係需要 worries 㗎。你去認我就 OK 啦，翻教會咁我就嗰時做 make 咗第一個選擇就好，我係而家星期六係會翻教會嘅。咁呢一個就喺即係2005年我就係上主啦。然之後咧，我咧就去咗英國讀書。咁喺過程裏邊咧，我就繼續自己一個人就冇乜嘢做咧，我都會係喺屋，即係喺自己嘅 hall 度啊，敬拜啊，祈禱嗰時咧，時間好快多時。咁我去到咧2007年11月1號嘅時候咧，我英國翻嚟就翻咗去 program， 我嘅即係爸爸嘅公司我嘅公司啦，我第二代嘅公司啦。咁繼續好積極咁樣做一個讀完書翻到嚟，見到一個傳統嘅一個建築業嘅一個嘅contractor， 覺得呢個唔好，哇！你個書話點解咁樣㗎？有冇 website 㗎？有冇呢啲咁嘅嘢？搞好多 marketing 嘅嘢，咁所以咧我就會即係去唔同嘅地方啦。我咧繼續咧翻到去我嘅教會裏邊咧，基本上又翻到去到即係之後嘅日子咧，教會裏邊大部分嘅服侍咧我都做過。點為之大部分咧？接待啊、翻譯啊、PPT 啊、圖書館管理員啊、少年區嘅導師啊，即係嗰啲小4到中4嗰啲啊，嗰啲課程雖然我唔係教師啊，我絕對唔係，但係你一條龍服務咧，通常都係星期六早少少有啲培訓班啊，講下神係個靈啊，神係唯一獨一㗎，神係叫我哋稱義啊，即係我嘅呢啲基本嘅教嘢。然之後帶即係少年人就帶做啦，同年嘅 peer 咧我都帶小組嘅，我都係小組嘅組長嚟嘅。並且喺教會裏邊咧，我係一個嘅直理，即係堂位直理，總之好似好高級嗰啲，又開會又嗰啲嘢啦。基本上全部嘢做晒，唯獨是係冇做敬拜隊嘅啫。大家知道我把聲應該都冇分1、2、3、4、5、6級㗎啦，基本上知我咩料啦。敬拜嗰啲嘢咧，把聲唱唔到又唔識樂器所以冇分。係呢樣嘢啫。基本上我係啦，每一個環節我都去做晒。咁同時間我繼續喺公司裏面嘅身份 as 一個 Kevin 嘅身份嘅時候咧，我就繼續去發展公司拓展參加唔同嘅 exhibition。頭先短片都有介紹即係去唔同海外地方去幫公司去做得即係國際化啲咁樣。想裏邊繼續去到 loop 啦，見到我同行都有即係同年齡嘅，到而家有小朋友嘅，我都係咁樣去帶住佢哋啦。我做組長都做咗十幾年啦，應該計條數都10幾年啦。基本上連而家嘅我母會嘅堂主任都係即係大家同一個小組嘅，咁係即係冇講帶住啦，先你冇呢啲嘢分嘅。不過即係大家同一個小組一齊成長。繼續喺 Cameron 新聞裏面咧，我就喺去 develop 呢個 brand 啦，咁幾好唔錯啊！自己公司張圖嚟㗎嘛，標個 better city， 我哋係想標一個 better city 㗎嘛，係咪先？我哋想轉化我哋嘅城市，我想如果有個 logo 可以見得到嘅話咧，隱約呢個幫到啊！見唔見個 logo 啊？我設計㗎，
懶係有個十字架喺中間，就係啊，見唔見到啊？冇好出圖啊呢啲啊！我覺得即係要神喺個城市中間裏面，先至能夠 build 一個 better city 嘛，好有理念啊！咁啊，唔同嘅院校嗰啲去合作啦 develop 一啲學生啦，中學生又好，大學生都好去 support 佢哋一齊參展啦，一齊去即係去做一啲唔同嘅 street furniture 去加一啲嘅藝術嘢。咁啊，繼續去行啊嘛，出去去油麻地，去好多少數民族嘅地方，去同佢哋去掃街、去清潔、去做一啲社會嘅服務。呢個係即係義工嘅嗰方面嘅。咁當然除咗 Roy 一定會有做啦。咁啊公司亦都有做啦。咁所以喺嗰個時候咧，我覺得我兩邊都 balance 得唔錯嘅，自我感覺。即係教會喂咁我都 OK 啊，我又冇缺席崇拜。我又逼爆我啲組員一定要出席我哋嘅小組，唔係嘅。如果你做翻3時間講原因，點解你唔出席小組啊？要我一齊睇聖經啊！我哋一齊去做啦。咁啊，並且喺公司裏邊，咁我都係出一個基督徒老闆仔嘅一個嘅形式，咁啊去拓展唔同嘅嘢，咁啊為公司有交代到，我自己亦都係係咯，咁我又冇特別做衰嘢，我又冇唔俾人信耶穌，咁我都唔錯啊，我又冇殺過人，OK 啊。咁其實如果我原喺呢個位置，我再加多一個，我再加入Alpha 喺我公司度去做，然之後50唔信主，咁其實都係一個唔錯嘅一個分享啦，係一個倫理風弟兄。喺呢個建築界裏邊嘅一個分享，但係咧去到有一日咧，呢一日又係好特別。2020年7月15號嘅時候，喺一個好正常嘅一個晏晝，我同一個好正常嘅一位牧者或者一個宣教士食一餐飯。佢咧喺我分享唔同嘢嘅時候咧，佢問我一個問題，佢話 Roy， 你有冇諗過咧？你可以同耶穌做朋友㗎？大家有冇諗過？我哋成日細個都唱，耶穌是我的好朋友，好朋友在一起。大家去唱㗎，有冇諗過耶穌係你嘅朋友啊？我覺得有，但係我諗落，其實我冇。朋友係點嘅咧？朋友係點㗎？你約 friend 出嚟會點㗎？會咩啊？真係樣都講啊，傾偈啦，叫咧。開心唔開心㗎？通常而家 casual 啊嘛，或者可能會分憂嘅。係通常可能會分憂嘅。朋友會係咁樣 hang out 㗎嘛。我發覺同耶穌嘅關係咧，其實真係似老闆做得過似朋友。我覺得我好忠心，我覺得我盡做，我覺得我冇影衰佢個名，盡力唔影衰佢個名。但我真係冇諗過佢係我個朋友，所以2020年7月15號之後咧，我嘗試做一樣嘢，就係我無論去到邊度，有時好似自言自語咁樣問啊神啊，喂點啊，食啲咩啊？咦嗰架巴士做幾耐先到啊？聽下我發現咧。原來咧會有一把聲音由我位，有一個自言自語。我唔知你有冇試過同自己對話過？唔係，唔好講到咁，唔好講到咁誇張。啲對話好似好深奧咁。你有冇試過同人哋嗌完交之後翻去嗰1個鐘頭？唉，至少我嗰時就話佢呢一樣嘢啦。唉，至少我就講嗰樣嘢啦，我就可以就拗翻贏佢。永遠之後嘅交咧都係一定係你贏嘅，係咪先？
就係類似呢一種嘅感覺。我喺度問緊耶穌啊，下一架巴士幾時到？7分鐘到啦。咁然之後就話7分鐘，諗嘅啫。而且就10分鐘之後唔到。我又試下其他啲好唔關事公事，冇咁偉大啊！神啊，即係嗰個人幾時得㗎？係一啲好瑣碎日常生活，就好似你同朋友傾偈嘅嗰一種嘅日常生活嗰種感覺。我發覺我嗰個自言自語咁準嘅，咦？個自言自語咁唔似我平時可以諗到嘅嘢，原來嗰個係神嘅聲音嚟嘅。2020年7月15號之前，我同大家講，我係咩 post 都做過，包括禱告組、守望病人，病人得醫治、醫病趕鬼、釋放，我全部都有做過。你話我唔認識聖靈咩？我嗰刻覺得我識喎，如果唔係嗰個人點會好翻㗎？我為佢祈禱，佢真係好翻喎。但係我係嗰時，我發覺我係唔認識，我真係唔係好認識呢個神。原來我連佢把聲係大概係點樣，我都未知，而家知。我覺得哇，好正喎！原來神真係當我係 friend，佢真係活着，佢真係同我傾偈。我有一晚凌晨2點幾，突然之間醒咗，總會㗎，會去廁所㗎嘛，係咪先？唔好扮嘢啊，大家都會㗎啦，係咪先？啊！凌晨起身2點幾，我試下再問啊，耶穌你喺唔喺度啊？佢依然都喺度。我同我老婆講，哇！發現耶穌好似一個咧，好似以前我同你拍拖嘅時候咧，拎住電話去傾，傾到瞓着咗覺。然之後咧，但係你突然之間扎醒，對面都仲未收線嗰種感覺。呢樣嘢係一個好大嘅轉變。呢個轉變令到我知道咧，我係一個好被愛嘅一個仔仔。我係一個我係真係覺得哇！原來真係有一個神係咁愛我，佢真係24小時睇住我，即係聖經裏面所講嘅嘢都係真嘅。然之後嗰個時候疫情啊，其實2020年疫情，我係開心到咧，我係同大家講，我哋見唔到面唔緊要，我哋開 Zoom 啦。我開個 Zoom，我喺 Facebook 出個叫 Get Well Zoom，我乜嘢都唔識，我淨係識祈禱啫嘛，即係我覺得我淨係識為人醫病祈禱，然之後我就淨係想同你講耶穌好愛你，即係我冇任何 message，咁我就開咗呢個 Zoom 去做呢一樣，去做呢一樣嘢。咁啊係啦，咁當然神就好多時 show up 啦，佢 reveal 自己俾即係打你嘅人啦，咁係啦，亦都係咁樣咧。好快，神咧之後咧俾我一個嘅選擇，佢同我講 Roy 呢一個嘅機構佢好有需要，你將你銀行所有錢攞晒出嚟奉獻。哇！神啊，首先個 account 咧。我第一個 account 嘅就同我老婆嘅聯名戶口，我哋話過咧，我哋有福同享有我同當啦，你全部錢就係入晒一個銀行戶口嘅啫。嗰個聯名戶口，我同我老婆講下啦。我老婆就話啦：喂，神咁樣同你講得，梗係要回應啦。OK，啱嘅。咁我再感受下再祈下禱啦，我再聽下睇有冇，通常都話要揾下教會嘅牧者等等嗰啲嘢去印證咁樣，唔使好耐，可能第2日我就聽咗一篇嘅Bill Johnson 嘅道，即係總之常聽到。咁咧佢講咗一句，又係成篇道唔記得就係佢，但係佢講咗一句就係、你經歷唔到，佢話經歷唔到神蹟係因為你冇擺自己一個位去經歷神蹟，你冇 take risk 放到自己喺一個位置裏邊去經歷呢一個神蹟。OK， 好啊。咁我哋咧就毅然咧將我喺銀行戶口裏邊所有嘅錢咧就一次過奉獻晒俾嗰度。奉獻完先知道，咦死啦！原來我未計交稅嗰個錢。
簡單嚟講，神好快供應啦！我有架之前有架電單車，我買咗好耐想賣好耐㗎，賣極都賣唔到啊！賣咗9個月啦，都賣唔到。我奉獻完之後，發現只銀行戶口冇錢嘅時候，然之後就嗰樣同神講啦，即係總之就喺度躊躇嘅時候，然之後有人就打電話嚟，價都唔減，就照去咗買咗架電單車。咁我有一筆錢可以足夠俾我去交稅。咁啊，呢個信心嘅旅程一路去行，去到一個位置，我個銀行戶口得翻12蚊。我應該冇乜點試過去到銀行，即係你撳唔到錢，但係你係需要，你係需要食嘅，唔止人要食，屋企要用，所有嘢要計。嗰刻我就係及主，喂，幫手啦！咁啊，嗰時我仲喺度，嗰時仲讀緊開始讀一個 online course 啦，一個之前有人教Ben share 過BSSM 伯特利超自然神學院美國 Reading 嗰度，咁佢有個 online course，咁啊喺嗰度啦，咁啊個學費咁啊神就 encourage 我喺呢度問人哋去奉獻啦，我未試過喎。通常都係啲人問我攞奉獻，我做小區導師嘛，咁通常啲小區嗰啲人都係佢要去邊度啊，去 IHOP 又好啊，去協桑又好，去邊度都好，都係通常第一個會揾我嘅。通常因為覺得做生意啊嘛，做生意就有錢㗎啦，大家笑就知道做生意冇錢嘅，即係唔一定話咁樣啦。咁但係通常我唔係咁，但係神encourage我你要去揾人去finance 呢一樣嘢，唔係話你夠唔夠嘢，你要將個 blessing 去傳翻俾佢。